最喜歡咧就係成功設計咧，就係我呢個咧嘅開放式嘅廚房，可以煮飯嗰時咧可以睇到電視。係，大家好啊，係啊，我係 Gary。咁呢個單位咧最特別係今次係第3次裝修添。咁好啦，我哋以下落嚟咧，我哋介紹一下咧我哋單位個佈局個 layout 俾大家知道啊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單位咧其實就位於美孚新村啦，就係一個800尺，原先係3房嘅間隔嘅面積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居住人數咧就包括2夫婦啦，同埋個仔啦，咁仲有個工人添嘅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我哋就採取一個現代簡約、大少少輕車嘅一個設計嘅方向去做嘅。喺客廳咧，就大家見到咧，依幅以為水泥牆咧，咁其實咧，我哋用咗隻咧仿水泥嘅膠質牆布去處理嘅，咁個效果都好好啦。咁同埋佢個效果咧，反而會比真係做水泥咧更加均勻啦啊！咁同埋個質感咧，好似都仲好過即係原裝嗰啲嘅水泥牆咁樣嘅。咁啊，加上一隻係膠質牆布咧，其實都好耐用啊，好容易清潔啊咁樣咧。咁啊，大家見到下邊嘅電視櫃咧，我哋就用咗一個天然嘅雲石去處理呢個台面嘅裝飾嘅。咁啊，天然嘅雲石咧就真係俾啲人一個咧獨一無二啦，同埋見到一個好自然嘅感覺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個位置咧，就係開放式廚房，我哋向廳個裝飾位置嚟嘅。咁啊，呢個原位咧，我哋用咗啲條子去做裝飾啦。啊，我哋有個彎玻璃嘅間隔喺度嘅。咁啊，原因就係咧，呢個戶主咧，佢都真係中意煮食，所以咧都會有啲油煙會產生啦。所以我哋唔想咧全開放式咧，可能個油煙控制比較差啲。咁啊，喺設計上咧都有啲有趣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將呢一個上面嘅玻璃間隔啦，同下邊嗰個木圍身咧，就係有一個空隙，有個罅。先生煮食嘅時候，咁啊太太喺出邊都同先生傾下偈啦。咁其實呢個玻璃都係嘅，亦都方便裏邊煮食嘅人可以透過呢個窗嘅位置咧，就望到廳嘅情況啊，或者甚至乎睇下電視都可以咁樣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大家見到個好長嘅工作嘅台面啦，咁就用咗而家咧坊間最流行嘅石英石啦。咁石英石嘅好處就係個密度高啦，咁客人即係可以粗用啲，都唔容易食污漬啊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有一個隱藏嘅空間咧，係啦，咁啊就可以打開，大家見到咧，哦，原來我哋都再有個士多房，同埋裏邊再增加啲擺鞋嘅空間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啊。我哋呢個雪櫃咧就擺咗喺個位置度，咁呢個位置咧咁啱咧就係我哋安排咗個凹位，所以個雪櫃擺完之後咧，好似個標煙形式嗰個嘅效果出現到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咧就係飯廳嘅一幅牆身嘅裝飾啦，都隱藏咗幾個儲物空間啊，包括咧就係入去工人房啊，上面一組櫃啊，咁但係我哋閂埋門嘅時候咧，反而見到淨係一幅 feature wall 嘅裝飾牆啊咁樣，我哋都喺高嘅位置咧落翻啲射燈去 highlight 翻啲燈影，令到嗰啲牆紙嘅層次更加豐富嘅。我哋而家見到呢個食物櫃嘅位置就喺我哋個洗手間嘅側邊啦。你見我哋做咗圓角咧，我哋想處理洗手間牆身嗰個角位個問題啦。對住個門口位置咧好當眼啦，所以我哋做咗個飾物櫃去點綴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隔離見到嗰個位置咧，其實就儲物嘅空間嚟嘅。係啦，我想介紹一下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幫客人揀選咗一隻瓷磚做呢個地下。咁啊，可能我唔講瓷磚咧，啲觀眾仲以為係真係天然嘅雲石，因為佢嗰個仿真度真係好高啦，同埋我哋全屋鋪咗咁多件咧，我都揾唔到一件重複嘅，咁所以嗰個瓷磚而家嘅效果真係做得幾好嘅。仔仔房咧，我哋做一個深木色木紋嘅櫃去做表面嘅裝飾啦，跟住咧我哋點綴咗隻綠色做 cushion 啊啲嘅配襯，咁啊綠色同木色嘅關係做得好好，所以效果出嚟都好好嘅。主人房哋就用咗隻珍珠墨綠色嘅物料咧做一啲櫃面啦，咁大家見到咧啲反光嘅效果咧都幾特別嘅，同埋個感覺咧會貴氣一啲。咁啊，亦都喺呢間房咧，我哋用咗啲黑色嘅元素，亦都會帶嚟啲型格啲嘅效果啦。
個浴室咧，大家見到咧嚇，我哋嘅牆身咧用咗個深色嘅瓷磚啦，深色嘅瓷磚俾人嘅感覺咧，真係咧就會貴氣好多啦。同埋咧好得意、好有趣，原來深色嘅瓷磚咧，反而個空間感係會好好啊，層次啊、氣氛都好好咁樣。各位朋友，如果想設計屬於自己風格嘅空間，歡迎 WhatsApp 聯絡我哋設計顧問查詢。